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一套珠海市區。呢套房係位於九洲港碼頭度假村嘅隔離。呢一套房咧係我哋一套連排別墅，總價只需4字頭。呢一套房咧係業主2022年嗰陣時咧花咗80萬重新裝修咗一下。跟住重點係我哋嘅樓下咧就係我哋九洲中學書包房。嗱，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入嚟睇下，一入門咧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嘅花園。呢個花園大概有30平方左右。呢邊咧業主咧喺呢邊放咗一張台可以飲茶嘅地方。喺呢邊佢仲種咗啲花花草草。跟住我哋鏡頭入屋入邊睇下，屋入邊一入嚟咧，右手邊係我哋嘅餐廳，跟住呢邊係廳客廳嘅位置，廚房喺我哋嘅右手邊，跟住佢喺廳嘅呢個位置咧做咗個茶室，我平時可以喺呢邊飲茶。你嘅2樓睇下，2樓呢邊有3個房間，2個衛生間，本身呢邊咧係2間房嘅，跟住佢打通咗。跟住呢邊咧係2樓嘅公共衛生間，做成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咧係2樓嘅套房，呢邊大好多地方。呢邊做咗個衣房，呢個係另外一個間房，每一間房都放咗1.8米嘅床。依家咧我哋上到嚟3樓，左手邊嘅第一間書房都唔細嘅。跟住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，係一個大嘅套間，出邊仲有一個20平米左右嘅露台。主人房嘅衛生間好大，仲放咗個好大嘅浴缸。跟住咧呢邊仲有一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大概就有20平方。呢條樓梯上去咧就有一個100平方左右嘅大露台。依家咧我哋上咗嚟呢個樓頂嘅露台啦，可以種花種草。